呢條題目呢係關於一個不均衡嘅市場。一般嚟講，我哋係有機會呢就係會見到一個需求同埋供應表嘅。咁一眼望落去呢，我哋見到40蚊嘅時候呢，供應量呢係等於需求量。咁呢即係話40蚊呢係一個均衡嘅價格。咁條題目話呢，假如而家個價錢係定咗喺80蚊，咁佢問你市場會出現一個乜嘢嘅狀況？咁喺80蚊嘅時候，我哋見到呢就係需求量呢係3部，而供應量呢係11部。咁呢個情況呢，我哋呢就叫佢做盈餘。咁條題目呢就叫你解釋點解會出現一個咁樣嘅情況。咁盈餘嘅出現呢，得一個原因嘅啫，就係呢個價格呢係高過均衡價格，佢就會有呢一個咁樣嘅不均衡嘅市場出現。好啦，跟住下邊呢幅圖呢，佢要求你去喺幅圖上邊畫一幅供需圖，顯示幾樣嘢。第一樣嘢呢，就係市場出現嘅情況，即係盈餘啦。第二呢，個需求量喺邊一度啦。第三就係供應量喺邊一度啦。第四，交易量喺邊一度。咁啊，最緊要睇清楚呢，佢係講緊呢個價格呢，而家係喺80蚊喎，千祈唔好畫錯圖下。咁我哋點樣畫呢？好簡單嘅啫。首先呢，我哋呢就係要畫一條嘅 X 軸同埋 Y 軸出嚟啦。咁跟住每一條線都俾個名佢啦。跟住根據呢上邊俾你嘅數據，我哋呢就畫翻條供應曲線同埋需求曲線出嚟。咁我而家見到呢就係價格呢就係20、40、60、80。咁呢個係0啦嚇。咁跟住呢個需求量我見到呢係1至到13嘅。我見到呢啲數量呢係1至到13嘅。咁我呢度呢下邊呢就整個黑度啦，清清楚楚啦。咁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。OK， 好啦，咁呢我哋就根據佢俾我哋嘅資料呢，就畫翻晒咁多點出嚟啦嚇。20蚊嘅時候需求量係9， 40蚊嘅時候貴咗，需求量係7， 60蚊嘅時候需求量係5， 80蚊嘅時候需求量係3。原來仲有100蚊嘅，100蚊嘅時候需求量呢係1。好啦，咁啊點咗幾點之後呢，我哋就將佢連埋佢啦。咁大家用間尺連呢應該係直啲嘅。咁我哋俾個名佢呢，呢條呢就係個 demand curve。咁好啦，同樣啦，呢一個供應量呢，20蚊嘅時候供應量呢係5件，40蚊嘅時候呢係7件，60蚊嘅時候呢係5件，60蚊嘅時候係9件嚇，睇錯咗，60蚊嘅時候9件，80蚊嘅時候係11件，大家睇清楚啦嚇，100蚊嘅時候係13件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又揾咗幾點之後呢，就連埋去啦。俾個名佢叫 supply curve。每一條線都有名，而家我4條線都有名㗎嚇。咁條題目呢就話而家呢就係定價喺80蚊喎。咁我哋喺80蚊呢度呢打橫畫條線。呢一條線呢係有分嘅嚇，打橫畫條線。好啦，畫完線之後呢，你見到呢其實佢係掂到呢兩點嘅。咁掂到呢兩點，我哋睇落嚟呢，我哋圈住個3啦，睇落嚟圈住個11啦。咁你就去回應條題目要求你做嘅嘢喎。第一樣嘢呢，而家市場出現咩狀況？而家市場係出現咗盈餘嘅，因為喺80蚊嘅時候呢，個供應量呢係11部，但係需求量呢，因為個價錢咁高啦，高過呢一個均衡價格，需求量呢只係3部，咁所以呢就多咗8部出嚟。咁呢兩點嘅距離呢，我哋用個大括號咁括住佢呢，我哋俾個名佢叫盈餘。咁而我哋答咗嘅咯喎，答咗呢一個嘅市場出現咩狀況啦，需求量喺邊度啦，供應量喺邊度啦。咁我哋答埋呢個交易量喺邊度。咁個交易量呢，其實呢就係睇細嗰個數啦。雖然供應量係11部，但係啲人只係想買3部，所以最終呢嗰個交易量呢
都只係3步嘅啫，所以我寫咧就係需求量等於交易量。咁呢一題咧就係咁樣做啦。